聖經詩篇51篇14節，神啊，你是拯救我的神，求你救我脱離流人血的罪，我的舌頭就高聲歌唱你的公義。詩篇51篇仍然係大衛認罪之詩，佢犯咗姦淫、犯咗謀殺嘅罪。當佢認罪悔改嘅時候，佢向拯救佢嘅神嚟到去禱告，佢話求神叫救佢脱離流人血嘅罪，赦免佢嘅罪。佢有一位神可以向佢嚟到呼求，佢有一位拯救佢嘅神可以向佢呼求，佢又知道呢位神可以赦免佢嘅罪。請問喺你人生當中有冇一位神可以幫助你、拯救你、赦免你嘅罪？你係咪可以向佢呼求呢？所以詩人話：當你赦免我嘅罪，我嘅舌頭就高聲歌唱你嘅公義。求主幫助我哋，讚美神、榮耀神。我係鄧英善牧師。